有一種病，如果你一有呢種病咧，你係所有保險你都買唔到啊！究竟係咩病咧？譬如話好似我哋平常喺馬來西亞咧有一層樓咁啊供緊啦咁樣，你有供樓，但係都會咧突然間咧要你破產嘅。究竟呢個係咩 case 咧？So 佢就俾個老細一直蝦落去，佢好唔開心。哎呀，咁係喎，又諗唔到個 side effect 係會唔敢轉工喎。係啊，你點都好，你老細點樣蝦佢？跟住同我話好慘啊，我想轉工，但係我唔敢轉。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先嘛，早晨啊，大家！今日有個新面孔咧，係介紹俾大家認識。冇錯，阿靚仔。係啊，佢靚仔。喂，佢個年齡同埋個樣咧唔匹配嘅呢個。即係估唔到啊！阿 Vincent 要檢討下。係咁咧，我想話其實先媽點解我哋會介紹呢個朋友出嚟？係啊，因為咧，其實點解咧？係因為咧有好多粉絲，因為之前我哋有條片咧，就係都有講關於我自己入院，跟住我點樣去 claim 保險嘅過程啊。究竟我自己係買咗啲乜嘢去 cover 到保障到自己？如果真係有需要嘅時候，可以保障到我自己嘅保險啦。咁咧，跟住有好多粉絲就好多問題咯。咁我梗係要揾一啲專業人士嚟解答下大家嘅迷思啦。因為點解咧？呢位朋友點識翻嚟咧？其實佢就係律師阿子慧律師嘅好熟嘅朋友嚟嘅。咁因為我哋每次遇到呢啲問題咧，都係問阿子慧居多嘅。咁阿子慧咧，其實背後嘅軍師咧就係呢位朋友嘅，就係 Edison 啦。係啦，咁 Hello，大家好。我個名係 Anderson 啦。So 好開心。我其實睇咗先媽嘅 channel 好多年，由佢開始嗰時，我就好記得當初係你喺酒店隔離做瑜伽嗰時，我係開始睇住嘅嗰個。到依家成長到今時今日，我都係睇咗好多年。我哋 A1 開始睇喎，咁樣真係。係真係嘅，即係當初我先媽係個相咧，之後佢喺度講，我就話點解呢個 YouTuber 咁奇怪，睇唔到個 video， 全部都係想齋講先媽。呢個就係我當初由開始睇到依家。你一直都有追佢，我知你有追。咁我就因為由於佢咁忠實粉絲咧，我哋都送過好多禮物俾佢。係啦，咁啊今日咁啊即係好有幸，我哋其實後尾都認識到嘅，知道佢對於保險嘅範疇嘅知識咧都好廣泛，即係我哋遇到啲粉絲問嘅細微嘢啦，其實嗰陣時佢哋問啲好撩楞嘅，咁我哋係唔識答嘅基本上。咁其實阿師媽你再問嘅時候，其實反而阿 Edison 嗰度係幫到大家。咁點解咧？其實因為咧有好多粉絲咧，佢自己親身自己嘅問題，咁佢一講出嚟話，原來好多人咧都會有相同嘅問題喎。因為由同一個問題咧，都已經有3-4個人問過㗎啦，所以咧我一定要揾阿 Edison 咧嚟解答一下嘅。嗱，其中一個 case 係咁樣嘅，因為好多人睇完我個影片，我覺得，我係大馬人，我要回流啊，我要退休啊，翻嚟大馬度居住啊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哋都會有一個問題就話，但我嫁個丈夫係外國人喎，咁佢又冇攞到嗰啲配偶 visa，咁佢係用一個旅遊簽證入嚟嘅。咁有啲乜嘢保險可以保障到個丈夫喺馬來西亞？如果當有病嘅時候啊，有咩醫院啊，有咩醫藥卡係可以保障到個丈夫嘅咧？我睇過啦，即係有時有啲保險公司，我發現到佢哋係唔接受外國人嘅申請，係即係有啲，但係so far 我都做過好多係即係外國人啦。我啱先上去做過一個台灣人啦，都係其實冇問題嘅。即係話當外國人佢就算我哋有分兩種啦，一種係已經有一個住家地址喺馬來西亞，另一種係冇嘅咁樣啊。其實兩者即係總之佢就算唔係住喺馬來西亞，都可以申請嘅外國人其實係冇問題嘅，只不過係文件上有啲唔同。但係我想問下，其實如果咁有啲奇怪，如果譬如香港咁啊，你唔係香港人，唔會走去香港買保險，好少噶嘛。你哋反而馬來西亞有呢種嘢喎？點解即係佢接受咧？佢淨係會跟足你好似本地人買保險俾佢 claim 啊，個運作一樣嘅，冇分別嘅。OK， 如果係外國人嘅話啦，咁如果你喺馬來西亞買咗個保險啦，咁佢嘅 coverage 咧就係可以 cover 喺馬來西亞嘅醫院。馬來西亞嘅醫院就外國嘅醫院就唔可以啦，其他國家嘅醫院就唔可以啦。除非呢個外國人係同馬來西亞人結咗婚咁就可以啦，冇問題啦。佢咁外國人買佢嘅收費會唔會比本地人買貴啲？但係即係同一樣嘢係貴啲嘅，定係一樣嘅咧？其實一樣嘅啫。其實一樣嘅啫，唔會話你係外國人，所以我買收你貴啲你要俾多啲錢咁就唔係咁樣嘅。
咁如果譬如話我有個粉絲，咁佢真係揸旅遊簽證啊，即係旅遊當嚟玩嘅啫，不過佢係好頻密嘅，咁佢喺度留3個月，咁啊出一出去，跟住就個零月又再翻嚟3個月咁樣啦，咁呢啲都可以買到保險㗎，係嘛？只不過係文件上佢要俾嘅係唔同，譬如話佢需要俾我哋佢收入嘅證明啦，比有啲唔同。但係如果係住喺馬來西亞，好似你嚟咁樣，M2H visa 啊、spouse visa 啊、student visa 呢啲係俾你哋呢啲已經住喺馬來西亞嘅。咁使唔使話要有地址證明嗰種咁嘅嘢嘅咧？要地址證明，好似你哋咁樣嘅 case 就要個住家嘅地址啦。咁頭先嗰種咧，頭先 Visa 嗰種，咁譬如佢退休嘅，我當佢有錢到我已經唔需要有打工啦，咁我就有嚿錢嘅啫，好大嚿，咁我又唔係定期收入嚟嘅喎，咁俾唔俾買咧又？其實我哋都會睇翻嘅，都可以買到嘅，都冇乜問題。我哋睇翻佢嘅本人嘅嗰個背景係點啦，佢嘅收入係點樣，譬如話佢喺嗰個國家係打工啊，或者係做生意之類㗎。咁仲有個身份問題喎，即係譬如佢因為退休年紀唔輕㗎啦嘛，咁譬如佢都可能介乎60或者有多㗎啦，咁呢一種咁嘅情況下，又俾唔俾買嘅咧？嗱，只要佢仲健康，70歲之前都仲可以，因為我哋最後嘅年齡咧就係70歲啦。咁70歲以後咧，真係乜嘢保險都買唔到啦。咁我就想問，如果佢嗰個 fans 已經係60幾歲啦，咁佢個保費係會唔會係貴好多嘅咧？一定嘅咯，因為保費其實最大嘅點樣貴咧，係因為個年齡。咁60幾歲算係我哋即係申請人最高嘅年齡㗎啦，60幾歲馬位，咁係都係當即係比一般嘅年輕人會係貴㗎啦，係啦。所以你年輕嗰時，可能20-30歲嗰時買，可能一年俾2000幾3000蚊，但係你可能分分鐘去到60幾歲，你一年可能要俾成1萬蚊馬幣，可能差唔多啦，8000蚊可能一年9000蚊咁。咁我又有另外一個問題啦。咁因為我切身關係啊嘛，咁其實我嗰份保險咧，我買嘅時候咧，佢就同我講，佢話你呢份保險咧就總之每年咧都收你4000蚊馬幣，咁就年年咁樣都係4000啦，直至到70歲。跟住我喺度諗，到70歲啊，咁我70歲打後咁點算咧？咁會唔會突然間話我 cut 咗你呢份保險，或者你俾一個好高嘅費用去 cover 你70至打後嘅日子？因為你知啦，70歲打後先係開始嚟病噶嘛，咁點算咧？咁樣咯。OK，咁我發現近排好多馬來西亞人都會問我呢個問題，因為佢哋面對緊，點解我個保單係上面會寫明cover 到70歲為止啊？點解唔係到100歲？咁其實喺大概2020年嗰時啦，咁我哋成個行業咧就改變咗一個計算方式呢個保費。咁即係話總之你要 cover 到幾多歲為止，咁你嘅保費咧都係要係一樣嘅。所以司媽你嘅嗰個保單係做到70歲啊嘛，啱喎。所以你嘅保費應該係同樣嘅保費到70歲為止。但係到70歲之後咧，個保費會起到幾多？其實係冇人暫時我哋計算唔到，都冇人可以計算得到。每一年都一直喺度增長緊，所以有時我哋都預計唔到。即係其實醫藥費呢一樣嘢，即係睇下你呢30年究竟有幾多人 claim 過係嘛？咁佢先至去衡量翻究竟到你70歲嘅時候，你要收你幾多保費咁樣。但係我又好驚喎，咁如果咁講，咁我到70歲嘅時候，佢應該收我3-4萬溝一年，咁點算啊？我發現呢個都有可能性嘅，因為我哋嘅醫藥費真係一直每一年增長緊，咁醫院嘅收費啊，嗰啲護士嘅人工啊、salary 啊，咁佢哋一直會起，所以好多嘢我哋係預測唔到。再包括可能有啲新藥會出現咧，可能嗰啲製藥公司啊，佢用咗咁多錢去研究呢個藥，咁佢都要 charge 翻咁上下嘅價錢，所以我哋真係預計唔到咁多年後發生嘅事。阿師媽，你諗唔到20年後嘅嘢㗎啦。咁啊係，究竟有冇20年命都未知，係啦咁樣。不過你嘅擔心係啱嘅，因為你早啲買咧，我相信佢加幅佢始終有個 control 啦。但係如果你一下子喺嗰個年紀咁上下先買，如果嗰時已經升幅到咁咧，嗰個你會買嘅機會率仲低，你可能成日都寧願唔想買啦，即係咁嘅情況啦，係嘛？不過就有一個好處就係話，我如果而家買咗，咁變咗咧，我到70歲嘅時候咧，我仍然可以用翻呢一份保險 cover 到我死嘅，係啦。但係如果我而家唔買，我到70歲咧之後係冇可能買到保險噶嘛。你揾我，可能佢今年30幾，可能佢40幾，但係好多時佢哋都有發生咗某些事情，先會諗到，保險好重要，我要買。但係嚟到嗰時，我睇咗之後，我就幫佢交上去之後，我就 sorry 係唔係？好多人都會有咁嘅問題遇到。
因為未有病嘛。其實講真，我都後生過。咁我後生我喺香港嘅時候咧，我成日覺得誒後生嘛，邊有病痛嘅啫。咁而家買保險咪即係嘥錢，成日都有咁嘅心態。但係到自己一病嘅時候就發覺，咦唔係喎，原來咧呢份醫藥卡呢份保險係咁重要嘅喎。因為點解咧？其實因為保險裏邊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package，係有啲嘢咧買嚟真係有少少唔啱嗰種人咧，有啲多餘嘅，又亦都有啲咧係特登好似我哋上次咁保險形式咧，亦都令到人哋有啲混淆同埋唔適合，或者係有少少呃地嘅成分嘅。啱。咁所以其實好多人一聽見呢兩隻字咧，就避之則吉咗。誒唔好搞呢咁嘅嘢啦，冇事冇幹。其實但係如果你精挑細選，又揾啱嘅人、啱嘅公司咧，其實件事係值得做一啲嘢俾自己嘅。咁睇下你啱唔啱自己做翻啱嘅嘢咯。所以咧都要有一個好嘅人幫你 follow up 先得嘅。係啦。係 Anderson，喂，但係咧頭先我聽你講咧有一種病，如果你一有呢種病咧，你係所有保險你都買唔到啊！究竟係咩病咧？馬來西亞最普遍嘅就係糖尿病啦，因為侵病啊，飲侵病啊，你知我哋馬來西亞嘅嘢都係偏甜噶啦，即係每個人就算摸下外國人啦，我哋本地人有時我哋飲到都覺得哇，做咩用嘢糖唔使錢啊？So 我哋好多時候馬來西亞好多人就係面對呢個問題，就係三高入邊。有時最嚴重咧就係個糖尿病啦，都係當你血糖過高，當你開始醫生要你食藥去控制呢個血糖，咁就 sorry 啦，真係你去買每一間嘅保險公司，每一個冇人會受你，冇人會批俾你，因為佢已經知道咗糖尿病呢個係一個蝕錢嘅生意嚟嘅，即係佢哋冇可能會批俾呢個當事人咯。即係驗到有血糖過高，有糖尿病，就算你唔係 cancer 咩成咩都好，直情全部都會否決嘅。你幾多錢都唔受保嘅。係啊，其實糖尿病係一個比較common 啲嘅嘢，但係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病，都會導致呢個人永遠下半生都買唔到任何保險。哇！呢個恐怖。咁啊，如果我本身買開咗保險，我後尾先至發覺有糖尿病，咁又點算？咁呢個 OK 冇問題，因為呢個因為唔係買之前已經開始有咗嘛，係買之後先有噶嘛。哇！咁有咗保險先有糖尿病，又幾幸福噶喎。喂，但係有冇人講？有冇人覺得？哎呀，我梗係唔講啦，我唔講咪得咯？咁樣會唔會有咁嘅 case 嘅咧？會有人選擇要咁樣，咁呢個係當事人佢自己要面對嘅風險咯。我哋可以俾你知道，即係話呢個我今日見到呢個客人，即係我同佢講話，你其實呢樣嘢咧係你需要申報嘅。例如話你有呢個病，咁有啲人會覺得哇，我搏下咯，搏下運氣，以後我有咩事，可能保險公司冇發現到呢個問題咯。咁樣有啲人可以咁樣做，但係我哋都會俾你知道，其實最好你係申報咗先咯。咁你安心咯，你知道你俾緊嘅保費係冇問題嘅，保險公司係一定受你嘅咁樣咯。但係咧，我發覺有一樣嘢，就係咧，其實你真係呃唔到保險公司，因為咧，好似我今次咧 claim 保險嘅過程咧，佢哋好犀利㗎，佢哋有個系統咧係 send 晒即係一啲資料俾所有你附近啊，所有嘅醫院啊，馬來西亞嘅醫院啊，診所都會 send 嘅喎。化驗所都有。係化驗所，所以咧，如果你曾經試過睇個醫生有糖尿病嘅 case 少少咧，佢都會 check 到。check 到你係唔得咧，佢就會 decline 你，就唔俾你 claim。係啦，咁所以變咗你可能供咗好多年嘅醫藥卡啊、保險啊，你都 claim 唔到，咁就好似即係你就唔好講話人哋呃你啦，到時嗱頭先咧我又聽過有個 case 啦，咁即係譬如話好似我哋平常喺馬來西亞咧有一層樓咁啊供緊啦咁樣，你有供樓，但係都會咧突然間咧要你破產嘅，究竟呢個係咩 case 咧 ？OK， 好多人唔知道即係當我哋 sign up 一個 loan 啦，即係 mortgage loan，咁通常 banker 都會叫我哋簽一個叫做 MRDA 嘅保險，即係保障我哋。咁呢個 MRDA 保險咧，佢就係 cover 兩樣嘢啫，一個咧就係死亡啦，一個咧就係永久性殘疾。咁如果呢個人佢冇即係 fulfill 呢兩個 requirement 咧，咁佢保險就唔會賠出嚟。咁樣到時候有咩事咧，間屋咧就要拍賣啦，因為供唔起層樓嘛。譬如話好似我有見過個 case 就係當事人佢其實係中風，咁中風你知㗎啦，即係你瞓呢張床嗰度，你咩都唔使做㗎啦，你冇收入，咁你點去供嗰間屋咧？但係諗住係可以，我有買當初我買 MRDA， 我可以去 claim， 其實係唔得嘅，一針錢都冇。咁就係嗱，我中風喎，但係我已經冇咗工作能力，我冇錢去供樓，但係我又唔可以用嗰個 MRT 去幫你供層樓，咁又俾人拍埋層樓，又連住都冇得住，咁就要申請破產。會有咁嘅 case 喎，原來，所以咧又即係好多人就會覺得，我有 MRT 啊嘛，我一病咗就得啦。
我一唔使翻唔到工就可以 cam 啦，咁我層都有保障啦，唔會話俾人趕出街啦。原來唔啱嘅喎，原來呢一個 case，但係點樣先為之可以 cam 唔可以 cam 咧 OK， 我哋要睇翻其實可以 claim 嘅話，譬如話當事人係過身啦，頭先我哋所講啦，即係死亡，即係有即係當事人過身啦，或者係永久性殘疾。點解為之永久性？嗱，永久性殘疾咧，我哋通常會睇OK，當事人第一個條件就係佢兩隻眼、兩個手、兩隻腳，咁樣一定要其中兩個冇咗，咁先可以 claim。我有見過個 case 就係當事人啦，佢有買一個loan 啦，即係每個月供緊3000蚊去層樓啦，咁佢斷咗隻右手，咁佢諗住要去 claim，但係一針錢都攞唔到嘅，所以到最後佢冇工作冇收入，咁樣嗰層樓被拍賣啦。因為佢仲住緊間屋，所以全家人冇地方住，要搬走。所以嗱，永久性殘疾頭先我所講嘅啦，就係第一個就係我哋先睇下兩個手、兩個眼、兩個腳，其中兩個可以係一隻手，可以一隻眼，都可以一對腳。佢冇fulfill到呢個 requirement 啦，咁我哋再睇接落嚟下一個就係6種生活嘅基本嘅activities， 佢可唔可以做到至少3種？譬如話好似可以自己食飯啦，自己沖涼啦，自己換衫啦，或者係move 去自己 from 一個 room to another room， 或者係 move 去自己 out from 佢嘅 chair 咁樣咯。即係6種生活嘅呢個基本嘅activity， 佢一定要至少做到3種。佢都做唔到嘅話，咁佢就係永久性殘疾，佢就可以 claim 到呢筆錢啦。你有冇發覺咧？香港係從來冇呢個，梗係啦！我頭先有諗，點解香港我未聽過呢個咩 MRT 嘅？咁原來喂，香港供唔起層樓，銀行即刻收翻你嗰層樓咧，嗰層樓係升值好多噶嘛，佢都不知幾肯收翻你。即係佢寧願要你嗰個，所以點解頭先講開嘅時候，我就發覺，我就話點解冇聽過？佢哋買咁多次樓都冇聽過呢個保險嘅咧？係啦，因為佢寧願收你個樓，我哋香港幾喜歡收你個樓嗰個。係啦，即係佢恨不得你搞唔掂添，即係咁講係。係啊。有一種情況咧，頭先我哋傾偈係好大家忽視咗嘅。係啊。其實我哋基於呢個 point， 大家傾偈傾咗好耐。係啊。即係一直有好多人以為我哋試過喺醫院都撞到啲朋友係馬來西亞粉絲嚟，佢都話：我老公係有打工噶嘛，外國翻嚟啊，或者佢40幾歲啊，都仲好高薪要職啊，佢有保險包埋我屋企人添㗎咁樣。但係呢種就係偏偏係中伏嘅其中一個群先嘛。冇錯，因為其實咧我有一個好 friend 嘅粉絲啦，咁佢都有分享佢嘅 case 俾我，佢就話佢工作嗰份工好大壓力嘅。咁跟住咧，後來佢就發覺咧，佢病喎，即係佢仲翻緊工啊嗰陣時，咁佢就真係得到癌症。咁佢當其時咧，佢醫嘅過程咧，佢就用公司嘅保險去 cam 啦，係 cam 到嘅。咁好啦，咁醫好咗之後咧，佢就會覺得，哎呀呢份工太過大壓力啦，所以佢就辭咗份工咯喎。咁佢喺屋企，咁但係咧就發覺辭咗份工之後佢冇保險咯喎。咁冇諗過咁詳細啦。點知咁唔好彩，幾年後咧佢又再翻發啦，又係再翻發癌症喎。但係因為佢冇咗公司保險啦，而且佢係翻發有癌症，曾經試過有癌症，所以佢所有保險咧都買唔到。咁變咗佢第2次翻發嘅時候咧，佢要自己俾錢，所以呢一個俾錢嘅壓力咧，對於佢嚟講真係好大。其實阿 Edison 有冇遇過呢啲咁嘅情況，或者見到好多人係咁樣嘅情況咧？哇！真係有好多。我記得我當初出嚟做保險嗰陣時啦，咁我之前嘅前同事啦，就即刻揾我，我覺得奇怪，點解無端端啲30零歲突然間有一日你揾我買保險？原來有一日咧佢突然間暈低咗，上廁所嗰時佢就崩暈低咗，之後送去政府醫院咯，咁樣入咗院住開2-3日，我唔記得咗係咩病。之後佢就會開始驚啦，慘啊點樣好？佢有啲即係唔係好懈手啦嚇。咁我覺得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原因。咁佢申請保險之後，完全係冇一間批。其實我差唔多係最尾一間去揾我㗎啦，已經試過晒全部，佢買唔到咗，因為佢就好驚咯。咁佢可以用咩咧？咁好彩佢依家就有打工。佢仲有公司嘅保險，好多打工仔嘅心態就係話：公司有保我做咩要咁傻嘥錢去買咧？其實好重要就係你要有一份係 cover 你自己嘅。就算你冇打工都好，公司炒你魷魚都好，你都有一樣嘢可以 cover 你自己嘛，係嘛？所以佢好慘就係佢接落嚟，佢就算佢老細點樣蝦佢唔敢換公司，因為佢驚換公司之後新公司可能
冇公司保險，或者係新公司保險唔 cover 佢用嘅，so 佢就俾個老細一直蝦落去，佢好唔開心。哎呀，咁係又諗唔到個 side effect 係會唔敢轉工喎。係啊，你點都好，係喎你老細點樣蝦佢？跟住同我講話好慘啊，我想轉工，但係我唔敢轉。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因素。因為好多人好唔開心啊佢。但係同埋有時咧，公司保險咧，好多人冇仔細睇啊。其實佢 cover 你啲咩咧，又未必 cover 到個數額咁大，而去保障到你咁。有一次就係師媽同我咧去醫院見到個粉絲咧，佢同我阿媽啊，即係老婆嗰個病係一樣嘅，但係佢嚴重過佢，佢係癌症嗰隻。咁咧，但係問題就死啦。原來佢老公咧，所以一直以嚟 cover 佢太太嗰樣嘢咧，原來個金額唔係真係咁高嘅啫喎。係啊，佢諗唔到要用到佢 cancer 類別嘅屋企人範疇喎。係啦，其實就變咗幫佢有問題啦，先嘛。係啦，咁當其時咧，佢就真係 cam 盡咗佢老公嗰份保險，咁但係都唔夠 cover。老婆嗰啲可能個 covering 個阿媽唔會咁大啊嘛，咁用盡咗，咁都係要自己俾錢咯。咁到用盡咗，即係佢用翻自己嗰份保 cam 嘅時候，又 cam 唔到喎。咁所以都係佢會遇到一個好大嘅問題咯。但係呢一種情況已經冇變㗎啦，去到咁樣咧，最尾就要用自己私人錢去醫，亦都冇得唔去醫㗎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咁咯。係啊。咁啊，其實今日真係好多謝 Edison 咧，就俾咗咁多你哋嗰個專業範疇。我其實咧，我對唔住你哋，以前一直咧都覺得你哋唔係好專業。其實咧，我自從阿師媽同埋我自己入過醫院咁多次之後，咁多次啦，2次或者咩啦，其實我哋就從而咧得知道原來呢樣嘢咧，係有佢嘅專業性喺度嚟，但係你要識得抽絲剝繭，揀啲有用嘅東西去理解咯。咁其實就可以幫到自己，幫到你身邊嘅人咯。同埋咧，我近排咧去過公家醫院，去過私家醫院，我就發覺咧，原來差別真係好大嘅。係啊，阿馬連兆叔叔啊，帶我哋睇真實情況啊。即係哇，真係差別好大嘅。原來公家醫院同私家醫院，咁同埋咧就係發覺我近排收到，因為入咗2次醫院，我收到張單，原來張單好貴嘅喎。你俾 Edison，你知咩 Edison 估啊？你估下我剪粒痔瘡呢個手術咧？你估大概係幾多錢？痔瘡應該你有開刀話，應該係5位數就唔甩，應該2萬蚊。哦，咁啊去唔到咁大。哦，差唔多，我覺得應該萬幾。接近1萬到。後尾佢唔知點樣同佢丟咗好耐咧，最尾 under 1萬嘅，佢 under 1萬嘅，但係都唔錯。但係你諗下咯，其實好多馬來西亞人諗唔到，原來只不過係處理一粒痔瘡啦，都係需要用1萬蚊咁上下嘅。即係馬幣去處理嘅喎，咁但係當你真金白銀佢哋揞袋嗰陣時，你就牙痛咁聲要睇埋牙醫嘅你，到時係啦咁樣係。嗱，今日咧真係好多謝 Edison 咧，上嚟幫我哋解釋呢啲咁嘅疑難雜症啊！如果粉絲咧再有啲乜嘢疑難雜症啊，或者有啲 case 咧你自己親身自己有問題，或者你自己份保單唔係好明嘅咧，你 send 過嚟。PM 我哋或者喺下低留言，我就叫咧專業人士再同你解答一下。係啦，我哋邀請 Edison 再上嚟，我哋定期俾佢咧過嚟幫大家診症一下，究竟咧佢哋有咩問題，同埋即係我哋其實因為你揾一個真正啱嘅專業人士喺呢個範疇嘅咧，其實唔太容易。係啊，因為有啲新入行嘅有咩有咧，係咁樣係。係啦，咁啊，我哋要攞隻手出嚟俾阿 Edison 去打下脈先。係啦，好啦，今日多謝晒你啊 ，OK， 多謝 Edison，OK， 唔該晒，拜拜。喂，大家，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 獅子個獅喎。師傅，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個新頻道啊？你解釋下啦。點解咧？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喎。係咯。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咁咧，所以咧，我哋有見及此咧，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我哋遲啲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可能就1、3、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另一個新頻道咧就2、4、6出片。冇錯啦，咁大家記住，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咁點解要咁做咧，師媽？因為咁樣做咧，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咁相對咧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係啦，大家記得支持我啊！唔該晒。好啦，拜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